買生果始終都係呢度最好。第一次喺度買燒肉，唔知質素點呢？估唔到呢個超市都咁多人。大家好，讓我陳仔1號啊！今日我要上深圳灣睇牙。事緣我上星期牙周病，今個禮拜係做埋第2次療程。做完療程之後，通常都有個幾鐘唔食得嘢，所以睇完牙之後去咗龍華街市嗰邊行。今日呢條片係3月8日拍嘅，大家可以藉住今次呢條片了解下龍華呢個街市最新嘅物價情況。呢檔啲番茄有啲4蚊斤，有2個半一斤，左邊呢啲係2蚊一斤，後面啲紅蘿蔔都係2蚊斤啫。呢檔啲薑都唔錯，有啲6蚊斤，有啲7蚊斤，入邊嗰啲就10蚊斤。呢檔啲萵筍就個6一斤，萵筍最適合切片攞嚟炒臘味或者炒肉片啦。陳仔最中意呢一個喺龍華站隔離嘅街市，其中一個原因係佢好多檔口賣嘢都標明價錢。我個人行街市，除咗睇下啲嘢靚唔靚、新唔新鮮之外，價錢都好重要，睇啱先買嘛。呢檔豬肉梅頭係13個8一斤，排骨就23個8一斤，前腿肉就10個8一斤。呢檔墨魚丸同章魚丸都係32蚊斤，牛筋丸就52蚊斤，豬肉丸同香菇丸就23蚊斤，肉卷都係23蚊斤，肉腸就32蚊斤。跟住行到呢個粉麵攤，之前都未幫襯過，所以今次想試下。陳媽媽睇完一輪，決定買斤河粉，你估幾錢？2蚊斤啊，而且仲係好高質添。呢一檔就賣不同葉味嘅雞腳，同埋有鹽焗雞，呢啲買嚟送酒，我諗都唔錯。呢檔都係賣肉丸，價錢同前面嗰檔都差唔多，不過佢掛埋啲新鮮肉出嚟，唔知係咪佢喺入邊即刻整嘅呢？行到街市嘅盡頭，藍色呢度有幾檔賣海鮮嘅。呢條路直行，再轉右，行6-7分鐘到就會行到去一方天地。呢邊有啲檔口係賣深海魚嘅，例如牙帶啦、剝皮魚等。剝皮魚係喎，剝皮魚。呢個女人揀緊嗰啲短身嘅聖子，我哋問過大概20蚊一斤啦。呢個檔海鮮品種比較多，佢有花甲、花螺，亦都有鮑魚。呢個市場都有4-5檔專門係買乾貨，其實選擇都幾多嘅。轉個頭，我哋又見到有幾檔都係賣熟食嘅。之前嚟過呢個街市幾次，都冇試過呢度嘅燒肉。今次見到呢嚿好似都唔錯，所以又幫襯下。呢一檔就賣30蚊一斤，價錢比起我哋喺蛇口市場買嘅應該係平啲嘅。咁當日我哋買咗返去，都係照舊用氣炸鍋炸返脆佢。陳仔覺得佢嘅食味就更加出色啦，肥瘦相間，食起上嚟又香又甜，個皮又脆。眼前呢條燒肉成為42蚊，味道真係一流。燒肉店隔離呢間鋪頭，我見佢都有幾多海鮮種類俾你揀。
不過最吸引陳仔嘅竟然有絲堪賣。絲堪好多時係潮州人生食嘅，入邊啲肉係紅色，聽講話好補血嘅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呢？跟住行到呢個位，又到我哋買水果嘅時間啦。呢個街市雖然賣水果檔口唔係太多，但係喺過去一年，我哋走訪咁多個深圳街市，似乎呢個街市無論價錢同埋質素都係令陳仔相當滿意嘅。今次我哋又睇下呢個季節有咩好嘅生果分享俾大家。雖然未到夏天，但原來呢個季節都有唔少芒果上市。呢個檔口就有腰芒、大小台芒同埋水仙芒等等。陳仔媽媽記得上年大台芒都幾好食，所以最後買咗2個。龍華呢個街市主要係做街坊生意，所以見到邊個位人頭湧湧，嗰度一定有好嘢。好似呢個位賣士多啤梨咁，我見到呢度啲街坊揀士多啤梨揀得幾鬼投入，而且不斷有唔同嘅街坊伸個頭過嚟睇，亦都加入一齊揀。不過最醒就係個檔主，佢隔一陣又攞2盤新嘅士多啤梨出嚟俾大家揀。啲人見到有新嘢啱啱拎出嚟，一定係第一時間搶啦。咁所以呢度真係人頭湧湧㗎。你睇呢位街坊揀咗幾多士多啤梨，陳仔最後都有買啲試，都幾甜㗎。呢款蘋果上一次喺福田龍批都買過，味道都幾好。今次再 encore， 味道依然咁好味。對上幾次行唔同嘅街市買香梨返嚟都好好食，不過記住要買新疆香梨喎。今次買呢啲7個3一斤都好甜，好好味。呢個時節除咗士多啤梨啱季之外，其實鬱金都好啱㗎。我見呢個位長期都有人揀，除咗係價錢抵4個3一斤之外，相信係啲街坊之前試過食過好味，所以就再返轉頭咯。你睇下過多一陣，呢度就俾人包圍住啦。最後陳仔都唔會放過嘗鮮嘅機會，所以都買咗啲金返嚟。呢袋金都有6、7個，都係9個半啫。返嚟試過真係好清甜。我見有幾檔都賣呢啲菠蘿，6蚊1個，有啲係8蚊1個，唔知好唔好食嘅呢？呢個時節仲有青蔗同黑蔗賣，呢邊一支大概都係15蚊左右。如果佢呢度有即場榨，陳仔一定會幫襯，可惜冇。行完街市，啲麻醉藥差唔多散，可以揾嘢食啦。其實離開咗個街市之後，行到對面馬路都有好多飲飲食食嘅嘢可以俾你選擇。不過上次喺呢度附近食咗個炒飯，覺得幾好，所以去返嗰間鋪頭啦。呢個商場就有來雪的茶，冇錯啦。上次我就去呢間蘭州牛肉拉麵嗰度食，唔知佢水準仲 keep 唔 keep 到呢？今次嚟到我就用手機點餐。我哋嚟到嘅時間大概2點鐘，堂食嘅客人唔多，但係美團嘅車手竟然有2個。陳仔依舊點咗蘭州炒飯，17蚊一碟。陳仔媽媽就點酸菜牛肉，加埋飲品，我哋2個夾埋都係38蚊啫。坐喺近大門個位，睇到正話有來雪的茶嗰間商場。喺等食嘅時候，見到原來有個牌寫住加量可以提前告知，唔知係咪免費加底呢？下次有機會真要試下。轉個頭，我炒飯又到啦。上台嘅時候仲有煙出，睇嚟佢嘅炒飯仍然係咁有鑊氣。呢碗就係酸菜牛肉麵啦，睇個樣都唔錯噃。啲肉多過上次嗰間，上次嗰個真係得幾片。食完嘢之後，見對面商場有華潤萬家，所以過去八卦下，睇下有咩買。呢間華潤萬家超市喺商場嘅地下最入嗰度，入到嚟之後先發覺原來呢間超市都幾大嘅。入咗呢間超市，發覺周圍都人頭湧湧，開頭都唔知點解，但係睇下，發覺原來38婦女節周圍喺度做緊促銷。呢間華潤萬家超市走嘅風格同大潤發都有啲類似。喺呢度買嘅家品電器雖然就比較貴少少，但係都幾精緻，有啲款嘅。
面酱、火锅料、包装茶叶、包装水产零食、包装糖果、糕点。是预制面筋是预制保锅灯、炒锅、压力锅、四季米、辣味、文炸、蒸香、莲蓉、金色切合者、南面苦、南常用纯美吉利商品。5折添啊，28蚊5折。都有雞骨肚喎。呢啲啊？我係有時咧，不過好涼啊。如果中意我呢條片，俾個 like 我，或者訂閱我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下次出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啦。拜拜。